大家好，呢度係 DSC Penguin，我係 Andy 老師。今日嚟睇2025年第10題，呢條題41% 人啱。咁呢條題講緊啲咩呢？我哋有兩個 pineapple， 有兩個菠蘿嘅粒粒，入邊題目同我哋講話有 catalyst 做啲咩呢？將我哋嘅 hydrogen peroxide 變翻做 hydrogen 同埋 oxygen。OK， 呢兩個都會係 gas 嚟嘅，即係話當我將呢個 break down 咗嘅時候，就會產生氣體啦。呢啲都係氣體，會 increase 個 volume 嘅。好啦，問題就係以下邊一幅圖會正確顯示 gas 嘅變化？首先第一樣嘢會 increase 係一定噶啦。問題係 catalyst 呢樣嘢係冇 reverse 嘅能力，唔會將個 experiment 唔會將個 reaction 調轉翻嚟做嘅，所以 dot 一定唔啱噶啦。第二樣嘢，呢啲 hydrogen peroxide 全部我哋叫佢做 raw material， 即係話會有用完嘅一刻，用完嘅時候咁咪唔會繼續 produce 咯。呢度就變咗係 fixed amount 噶啦，去到一個位，即係話嗱 A 同 B 都會係啱噶啦，去到一個位會 fix 咗 amount， 但係會唔會中斷呢？唔係，因為 enzyme catalyst 作為一隻 enzyme 咧，佢係 reusable， 佢唔會用下冇咗嘅，所以 C 都會係錯嘅。剩翻低嘅我哋揀 A 同埋 B， 好簡單嘅啫。題目入邊已經講咗噶啦，一個2%，一個3%，2%係咪會細過3% 啊？原材料越多 ，raw material 越多，你可以整到嘅咪越多咯。原材料越多 ，hydrogen 同埋 oxygen 呢啲 gas 就會越多。3% 大過2%，所以 set up to 會多啲嘅。於是乎，你會見到個差異噶啦。answer 會係 A 嚟嘅。